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奶樽啊，因為我本身都想餵母乳嘅，咁但係前期嘅工作做得唔係咁好啦，咁所以咧就大部分時間都係餵奶樽。咁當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2020年咧疫情期間，咁我所有 BB 展都冇去過啦，所有咩講座啊都冇，然之後連公立醫院嗰啲產檢咧都冇去過，咁咧我靠嘅咧就係靠網上 research 啦。咁我點樣可以 research 到呢個咁好嘅品牌咧？呢個品牌咧就係 Dr. Bronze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我係好中意資料搜集，睇好多研究噶嘛。咁我咧就睇咗好多研究啦，咁就發現咁多種之中，原來喺美國最好嘅一種咧就係 Dr. Bronze 嘅奶樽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防吐氣嘅設計啦，我就買咗一大堆 Dr. Bronze 嘅奶樽翻嚟。咁當 BB 出世之後咧，咁大部分時間都係用呢個奶樽啦。咁其實佢真係冇乜嘔奶喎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奶樽就真係幫到手嘅，因為咧佢嘔奶嘅次數咧咁耐以嚟都係少過10次。咁當然個 BB 唔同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真係非常之推薦 Dr. Bronze 呢個奶樽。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買嚟試下啦。如果 BB 成日嘔奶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用呢個防吐氣嘅奶樽，會唔會改善到 BB 嘅嘔奶情況？